好，咁咧，依家咧就教大家畫嗰、個手背，係啦，咁就噴濕佢啦。求其攞個彩虹漆都得噶啦。咁最粗嗰支屏風筆好似14號，咁又係啦，掃去5至6、7下。咁咧，我哋畫個 V 字啦，係啦，睇下先，應該係咁樣，係啦。咁呢個棘位可以唔使理佢嘅，咁啊畫到去中間呢個位置，咁啊斜斜地，跟住再畫佢上去。大概係咁樣啦，咁跟住攞翻頭先嗰個壓花筆，咁希望夠啊嚇，睇下先，再整個紫色。頭先嗰支壓花筆應該仲有啲顏料，咁如果冇嘅話，你就要洗筆，洗個尖端位啦，係啦。咁啊，趁依家仲有嘅話，我就可以壓個花係啦。咁啊，又係啦，咁啊向中間壓，都冇乜啦，唔緊要，應該 OK 嘅。咁咧向側邊，一個喺出邊，一個喺裡面，出邊、裡面，跟住埋尾，跟住又係啦，一個出邊，轉一轉筆，裡面，出邊，裡面，咁啊，係咯。即係大概係咁啦，咁跟住咧就加啲點點俾佢啦，咁就係咁跟住咧，其實咧係佢可以拉到嚟呢個位置嘅，咁啊咁樣。跟住可以壓對花仔，係咯，咁樣啦。跟住中間呢度加點，咁啊，其實係可以喺度加一啲撇撇辣辣，加呢個。又係有高有低啦，咁個層次感就會靚啲啦。咁啊，係咯，大概係咁樣咯。係咯，大概係咁樣一個花。